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indy 啊。我哋今日嚟到三鄉一個比較特殊嘅樓盤。呢個樓盤嘅話，優點同埋缺點都非常之明顯噶。首先我哋嚟講下佢嘅優點吓。呢度咧，我哋可以睇到佢咧成個小區咧係抬高咗6米嘅，因為呢個樓盤係位於三鄉嘅105角度上邊一個樓盤，所以嘅話咧，三鄉咧係比較驚浸水噶吓。所以我哋呢啲高質量嘅樓盤咧，佢都係做咗一個抬高嘅，包括我哋呢一個駿景峰啦，同埋我哋嘅海柏悅峰咧，都係做咗呢一個地面嘅一個抬高噶。咁我哋嘅停車位咧依然都係喺負1樓嘅，但係我哋嘅一個整體小區嚟講咧，佢就係抬高咗嘅。咁我哋而家入嚟小區咧，就可以感受翻佢嘅一個整體嘅一個情況啦。呢一度嘅話咧，佢好靚，個花園都係做得幾靚嘅嚇，同埋我哋嘅一個外立面咧，佢亦都係做得比較好睇噶。而且佢呢度咧係密度好低，只有1.5嘅容積率嘅啫。呢度嘅話，佢全部都係做咗一種小高層噶，小高層嘅話只有15樓嘅啫嚇，都係比較舒適嘅一個花園嚟啦。但係呢個樓盤亦都有明顯嘅缺點，就係佢只有2棟樓，係一個好細型嘅小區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先上去睇翻佢嘅一個實體嘅示範單位嚇。呢一度咧佢做得最出色咧就係佢嘅戶型啦，89平方同埋97平方都係可以同你做到4房嘅一個設計嚇，所以使用空間嚟講係非常之靚嚇。但係呢個樓盤咧亦都係有明顯嘅缺點，我喺視頻後邊咧就會同大家詳細去分析噶啦。我哋先嚟去睇下佢嘅戶型，睇下佢戶型可以做得幾優秀，上去睇下。我哋而家上到嚟實體樓，呢度咧就係2座嚟嘅，咁佢嘅公共區間咧亦都係比較闊落嘅，而且咧亦都係明窗嘅一個設計嘅，咁就算係走廊位咧，佢都係非常之明亮噶。咁我哋嚟睇下，佢只有2個戶型嘅啫，其中一個咧就係89平方，亦都係可以做到4房嘅戶型嚇。我哋嚟睇下呢一個咧就係佢嘅戶型圖嚟噶啦，佢嘅贈送空間係非常之多嘅。咁我哋嚟呢邊睇下我哋嘅實體樓嘅情況啦。呢2伙就係我哋嘅89平方啦，入到嚟咧就係一個鞋櫃嘅位置啦，亦都係幫你做好咗噶啦。然之後咧，呢度咧其實佢係有一個贈送嘅房間俾到你嘅，但係驗收嘅話係唔可以咁樣過嘅，所以嘅話佢而家係封咗縫牆啊。到時你收咗樓之後咧，呢度咧就係一個入得去嘅一個房間嚟㗎，呢個位置。咁大概亦都係有7、8個平方可以放得落1.2米嘅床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係睇唔到嚇，但係放心下，我哋嘅戶型圖為準嘅。到時我哋嘅房產證上邊咧，亦都係有呢個空間嚇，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㗎。咁先入到嚟就睇到呢個89平方嘅一個格局啦。佢係一個樹廳嘅設計，但係佢嘅呢個廳係非常之方正㗎嚇。無論係佢個飯廳同埋佢嘅客廳咧，佢都係拉直咗嘅，喺同一個平面上邊嚇，唔會凹凸不平嘅。咁呢邊咧就係廚房嘅位置啦，89方嘅緊湊型廚房可以俾到你咁樣，係已經係非常之好噶啦，算係好大嘅廚房啦，而且係有埋生活露台俾到你嘅。如果你覺得個廚房仲唔夠大嘅話，可以 book 咗生活露台佢嚇。呢邊咧就係佢嘅一個露台個位置啦。咁露台嘅話，我個人覺得咧佢係唔夠闊落㗎嚇，係細少少嘅呢個露台，但係佢景觀非常之靚啊！我哋見到全部都係山景同埋別墅景嚇，前面咧就係我哋三鄉嘅富人區啦，屏東俱樂部啊。跟住我哋見到白色嗰幾棟樓咧就係駿景峰啦，嗰邊要賣到係13000幾到14000幾嘅均價，呢邊只需要一半嘅價錢。所以嘅話，如果你係中意駿景峰嘅朋友，你又嫌唔貴嘅話，你係不妨可以過嚟呢度睇一睇㗎。咁呢邊咧就係佢呢個戶型嘅一個休息區啦。我哋首先睇睇主人房呢個位置嘅，主人房亦都係有埋衣帽間嘅位置啦。我哋主人房嘅洗手間唔係非常之闊落，放唔落浴缸嚇，但係平時沖涼冇問題。咁呢邊咧就係佢嘅一個主人房嘅房間嘅位置啦嚇，全部嘅落地玻璃窗面俾到你㗎，好靚啊！我覺得呢個位置嚇，佢開間面好大，而且係冇任何嘅遮擋嘅視線，仲要係朝東南位㗎嚇。呢個面積嘅話，我哋80零萬咧就可以落嚟㗎啦。呢邊咧就係佢嘅客房嘅位置，我哋贈送嘅客房同埋呢個客房係差唔多大嘅嚇。呢邊咧亦都係一個客房，全部都係可以放得落1.2米到1.5米嘅床，但係就做唔到3邊落床位啦。
呢邊咧就係公共洗手間，你可以感受到佢整體嘅一個用材嘅質量係非常之好嚇，所以嘅話其實呢個小區佢內邊嘅嘢咧係值得去讚一讚㗎。咁我哋去睇另一個戶型咧係97平方嘅，係更加靚仔嚇。咁我哋出嚟呢邊可以睇到97平方咧，佢就係兩邊嘅一個單邊位嚟嘅嚇，兩邊都有嚇。同埋呢條走廊係非常之闊落㗎嚇，兩戶97平方，我哋嚟睇下呢一戶。呢邊個戶型圖都可以睇到啦，係一個大橫廳嘅一個設計嚟嘅。咁佢到時咧呢一個位置咧，亦都係有一間房贈送俾你嘅嚇，亦都係可以喺呢一度入去嘅。縫牆而家係遮擋住嘅，因為驗收需要。咁入到嚟咧，令我覺得最舒服嘅地方就係佢入戶嘅位置啦嚇。入戶嘅位置足足係差唔多有成1.8米嘅開間嘅，而且都係一個明窗嘅設計。入到嚟呢種屋就係覺得好舒服。你睇到連我哋嘅入戶花園嘅景觀都係一望無際無遮擋嘅。咁首先入到嚟咧就係公區嘅洗手間啦。呢個洗手台咧相對嚟講係窄一啲嘅嚇，使用感唔係非常之好。但我哋洗手間嘅位置呢度係咁樣嘅，咁我哋到時亦都係裝修或者毛坯任君選擇㗎嚇，但係佢咧就冇做乾濕分離嘅，要自己加翻上去啦。如果你揀精裝房嘅話，最舒服係佢嘅廳啊，我入嚟已經感受到好舒服嘅風啦，因為佢唔單止係一個大橫廳嘅設計，佢仲要係完全對流嘅呢個位置。咁首先就係我哋廚房嘅位置啦 ，U 型嘅廚房。你明顯係可以感受到佢呢個格局完全就係120平方、130平方嘅一種格局嚟㗎，非常之舒服嘅一個廚房，而且都係有明窗嚇。最靚仔就係我哋嘅露台啦，露台嘅開間咧係有5米左右嚇，好舒服嘅一個露台嘅開間嚇。你出到嚟咧，亦都係感覺到我哋雖然只係喺13樓嘅位置，但係非常之舒服嘅，覺得自己好似喺30幾樓嗰種感覺嚇，因為周邊嘅建築物係比較矮嘅，而且都係睇翻我哋嘅富人區嘅景觀嚇。呢度所有嘅戶型睇嘅景觀都係我哋呢邊嘅山景同埋別墅景嚇，所以嘅話，其實喺景觀同埋戶型設計上邊係真係值得讚嘅呢個樓盤。咁呢度咧就係佢嘅客房啦，客房相對嚟講唔會非常之闊落嚇，可以放得1.5米嘅床。整體嚟講，佢嘅客房係唔大嘅，佢所有戶型入邊，但係佢嘅主人房咧就比較舒服啦。主人房亦都係落地玻璃窗嘅嚇，然之後咧亦都係對流嘅，同我哋嘅洗手間呢個位置亦都係可以做衣帽間嘅。咁我哋頭先咧就睇咗佢嘅戶型啦，佢嘅總體嘅戶型嘅話係比較靚仔嘅，因為佢嘅實用率係非常之高㗎，可以達到100%嘅實用率啦。而且佢嘅一個層高咧係可以做到3.1米嚇，3.1米嘅意思咧就係佢層高會更加高啦，更加舒適啦，而且陽光透入嚟嘅一個程度係會更加多嚇。所以喺居住嘅角度去睇咧，佢呢個樓盤嘅一個戶型咧係值得去選擇㗎。咁而且咧佢嘅價錢係比較低嘅，80萬一套咧就可以攞落嚟㗎啦，首期都係10萬蚊到，月供都係2000零蚊嚇。所以嘅話咧，如果你係過嚟養老嘅話，呢個樓盤亦都係合適㗎，唔需要話俾太多嘅錢，亦都可以享受到一個比較好嘅一個居住環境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係想將來出手嘅話咧，呢個樓盤係比較難㗎嚇，係好有難度㗎。所以嘅話，呢80萬咧，你係真係攞落嚟自住咧係冇問題嘅。咁投資嘅話咧，我哋就唔可以去諗㗎啦嚇，亦都冇呢一個價值喺度㗎。咁呢個樓盤嘅話，佢嘅缺點亦都係非常之明顯嚇。樓盤細嘅話咧，咁佢嘅一個人口咧就會少㗎啦，咁佢就唔會形成一種大社區嘅一個居住氛圍喺度。咁將來二手出手嘅話咧，亦都係呢啲細嘅小區咧，亦都係有難度㗎。另一樣嘢咧，就係佢嘅配套相對嚟講係比較差㗎嚇。呢一度咧，你落到樓咧係冇大型嘅商場嘅，甚至乎一啲超市咧都係比較少一啲㗎。咁我哋要
搭車啦，去到我哋嘅順昌廣場1+1或者大潤發咧，或者中山溫泉呢啲地方咧，都要去叫滴滴㗎。叫滴滴嘅話，大概咧都要10分鐘嘅路程咧，先可以去到呢一啲比較繁榮嘅一個生活配套或者景點去玩㗎。咁另外一樣嘢咧，就係佢嘅交通配套比較差啦。呢個樓盤咧係相對嚟講冇咁成熟啦，所以我哋嘅一個巴士同埋樓巴咧都係冇㗎。咁如果你要返香港嘅話咧，就要坐車去到我哋嘅一個雅居樂車站，然之後再搭直通巴咧先可以返到香港㗎。咁呢度亦都係冇巴士去到車站㗎，我哋只可以叫滴滴。所以呢度嘅話，如果你係本身冇車嘅話咧，你就要成日都要 call 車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咧，就係佢呢邊嘅一個周邊嘅景觀咧，主要都係以民房或者係一啲小型嘅一個私人樓為主嘅，所以嘅話呢度嘅景觀咧，你望外邊望遠景咧就係好靚，但係你嘅近景咧就係呢啲平民房啦嚇。咁你要買到5、6樓以上咧，先可以睇到一個比較開揚嘅一個景觀嚇。咁呢個咧亦都係佢嘅一個好大嘅缺點。咁喺三鄉買樓嘅話，基本上咧就冇咩選擇㗎啦。如果你係想要睇啲靚嘅景觀嘅話，就要買到例如好似駿景峰咁樣價錢高啦，或者係買到華發觀山水咁樣比較偏遠嘅地方啦，先會有比較靚嘅一個景觀嚇。但係呢度嘅話，景觀嚟講喺住宅區嚟講，亦都係算唔錯㗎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咧，就係佢呢一度嘅話，佢主要都係以剛需嘅一個本地客為主嚇。暫時喺呢度買嘅香港朋友咧，就唔係特別多嚇。咁呢個樓盤咧，佢總結嚟講咧，亦都係有好多缺點，亦都係有佢自身嘅優點。咁如果你係唔想俾太多嘅預算，覺得我想80萬左右嘅一個預算啦，70、80萬、80、90萬咁樣一個預算啦，唔超100萬嘅預算啦，咁而且係買嚟養老嘅。想要一個比較私密安靜嘅空間咧，呢度係比較合適㗎啦。但係你話想要好繁榮嘅商業配套咧，呢度就真係俾唔到你啦。咁佢嘅價錢相對嚟講喺三鄉嚟講，亦都係一個比較正常嘅範圍。因為呢度咧係喺105角道上邊係屬於我哋嘅平南㗎。咁我哋嘅屏東市場咧，亦都係喺隔離㗎嚇。所以咧，佢唔算係喺三鄉比較偏遠嘅位置，亦都係比較靠近民居嘅一個位置啦。咁佢環境相對嚟講，亦都係比較好嘅。所以嘅話，就睇返你自身嘅需求要唔要睇下呢個樓盤啦？因為而家現時三鄉嘅一手樓咧就係比較少嘅。如果你係對三鄉嘅一手樓有興趣咧，呢個盤咧亦都係可以過嚟睇一睇噶。咁我哋今期咧就同大家講咗呢一個樓盤嘅一啲基礎嘅信息。咁如果你想要更加詳細嘅資料同埋優缺點分析咧，你都可以 WhatsApp 我噶。咁我哋今期嘅節目就到呢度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